嘅 Sailor Moon 同呢個一模一樣。呢個就係陳順雲，呢個都係陳順雲，呢個就係我。跟住呢個好似後邊嗰頁咁啊，呢個比卡超陳順雲最中意。跟住呢個比卡超又喺度，好似後邊嗰個版。跟住呢個心心，陳順雲都中意呢個嘅。跟住呢個，唔好意思啊，未塗顏色。唔緊要啦，繼續介紹先啦。等一陣，你哋睇我嘅油顏色好冇？哎呀，唔夠時間嘅喎。唔夠時間。邊有紅色？紅色嚟個。呢個啱啱講咗第二。哎呀，呢個唔係嚟嘅，啱啱講嘢未講。呢個咧係溜冰嗰陣時咧，佢一齊溜冰咯。跟住呢個咧就係一個陳順雲最中意嘅變身。跟住呢個好似啱啱嗰個嚟嘅。Sailor Moon，你乖乖唔好係咁叫啦。跟住呢個咧，兩副唔係就喺度打怪獸。跟住黃思穎又係幫手。黃思穎都喺度。跟住黃思穎就有個變身棒，跟住希利就中意喺度跳嚟跳去，跳嚟跳去。跟住佢又喺度跳，跟住咧呢個變身嘢嚟嘅。原來呢個係變身棒嚟嘅。跟住呢個就係陳秀雲嘅第一名。呢個就係爺爺兔個女，好似下邊個 Sailor Moon 嗰個女嚟嘅。跟住咧，佢就同嗰個馬一齊玩，跟住咧 Sailor Moon 就帶佢返屋企，跟住佢哋去揾返爸爸。呢個睇。咁佢送俾人，我哋睇唔到㗎嘛。SPER 係陳秀雲嘅名，因為係我送俾陳秀雲。跟住呢個咧又係佢個名 Jasper， 跟住佢又喺度打怪獸。呢個咧個身身咧都最打人㗎。跟住得返少少就講完㗎啦。跟住呢個身身又係變身。佢識噴火嘅，跟住呢個我就坐上天空諗緊呢個諗緊啲怪獸喺邊度出遊，跟住佢就差唔多開始落去。講完啦呢個故事，跟住我講俾你聽一個嘢，你知唔知佢叫做咩名啊？佢叫做月野兔。我用呢支筆嚟畫咗先嘅，因為有好多顏色嘅，你睇下。慢慢去調你睇下。呢本書係錄嚟，跟住後邊就冇嘢。呢個嚟嘅。遲啲見啊！遲啲先收線啦。